等我扶你啦。你行開啦！傻嘅你！高婆婆啊，其實咧有啲嘢我想同你交代翻嘅。哇，真係好舊喎，要清都有排清啊！表哥，咁啱嘅。鄧生啊，樓宇狀況咧已經大致清楚㗎啦，你記得要交吉咧，盡早同我哋講聲喎。我哋入資清拆咧，仲有好多手續要。拆乜嘢啊？點解要拆啊？高婆婆，層樓太舊啦，所以我哋會拆。阿文話會保存呢棟騎樓嘅喎。呢個舊得滯冇得救㗎啦。同埋轉我手有6000萬賺喎，有邊個唔會做呢壇生意啊？騎樓價值唔係用錢嚟衡量㗎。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，唔好咁守舊啦。你咁即係違反阿爸嘅心願啫。我賣層樓係俾你㗎，點解變咗佢話事㗎？仲話要拆添？個婆婆對唔住啊，我好難三言兩語同你解釋㗎。棟騎樓而家係任遠藥廠嘅名義去買，我唔係股東，我話唔到事㗎。但係你同我簽約嗰陣時，我話過要拆呢棟樓㗎喎。如果係咁嘅，我唔買啦。高婆婆啊，份合約咧係你自己簽㗎，入邊有個條款係必買必賣。如果你而家違反嘅話，唔係淨係賠2倍訂金啊，我有權追翻市場差價。而家出邊嘅價錢係1億2千萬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唔賣嘅唔緊要，你額外賠多6000萬俾我就得㗎啦。有咩問題你問羅小姐啊，佢幫你簽㗎嘛。你呃我，你瞞住我簽約，你咁咪一早知道佢哋賣出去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先係以為佢哋以為，我就以為你咁叻照顧你個家姐係好人咯。原來你加埋佢哋一齊嚟呃我嘅。係啊，好啊。唔好咁怒氣，我哋翻去先，我哋再諗辦法啦。嗰棟騎樓有好多高婆婆同佢屋企人嘅回憶㗎。佢頭先聽到話要拆，激到差點暈低啊！你點可以群埋嗰班人呃個老人家㗎？其實你個人咧係咪有病啊？你係精神分裂啦，定雙重人格啊？你一時咧就借罪上人哋架車，一時咧就話人哋阿婆。喂，你有份代傭㗎，你唔好扮晒嘢啦。我冇你諗咁 cheap 啊！咁不如咁講啦，我 cheap。我冇你咁好彩，有個咁好嘅老豆幫你還卡數，同埋供埋你讀設計。我咩都冇啊！我唔靠 cheap，我靠咩啊？我真係好醉啊！你唔好要我同你喺度拗啦。原來你一路都係咁樣諗我嘅。你覺得呢？呢鋪頭嚟㗎，你兩個嘈夠未啊？阿爹冇錯喎，鬼叫嗰個凌慧文口爽荷包立，佢俾唔起錢啊！而家有人出錢買。就算出錢嗰個唔係任遠藥廠啊，我哋都照做生意㗎啦。谷婆婆係因為信我同凌生先以街坊價賣層樓出嚟啊！你而家同佢講話要拆住擺我上台，點同人交代啊？你真係好笑啊，小姐！交咩代啫？我哋做地產㗎，開善堂啊，賺錢就大晒㗎啦。喂呢，搞埋啲手尾去。凌生，你唔可以。訂金雙倍唔夠嘅話，我可以出多個 double。希望你認真考慮放棄嗰棟騎樓。表哥，我而家有個1億2千萬嘅 deal 喎，你唔係覺得我會為咗你呢番説話而放棄啊嘛？你淨係識睇錢，為咗錢嘅話，連我媽都呃埋。喂，嗰個話晒咗我家姐嚟嘅，冇呃聲咁難聽，好冇？表哥，唔好成日話益我哋啦。呢間廠姑媽都有份㗎，猜咗佢兩個一身嘅時候。最後咪都係益你。我媽一定長命百歲啊！我同我媽一樣，買騎樓唔係為咗賺錢㗎。
我為咗還阿爸嘅心願咋。間廠係姑丈嘅，我哋將佢做強做大有咩問題啊？而家賺多咗錢啊，姑丈瞓喺棺材都笑啦。阿爸開藥廠唔係為咗賺錢，係想幫人，係想造福人群，唔係好似你哋咁樣，淨係識嚟 cap 水，袋落自己袋啊！你講嘢小心啲啊！有樣嘢咧，你哋兩父子你一世都唔會明㗎。走。凌生，呢度做咩？凌生，我想嚟同你解釋翻㗎。我希望你信我啦，棟騎樓我真係唔知道佢哋會打算賣翻出去㗎。當日其實我聽到佢哋話要用任遠藥廠買，而唔係用密密通名義買，我就應該要同你講。而家件事搞成咁，我係負責經紀，我知道我有好大嘅責任，但我唔會呃你同谷婆婆嘅，你信我啦。我真係唔知道佢哋會夾份咁樣呃你哋㗎，對唔住啊。睇嚟係佢哋有心人裝冇心人，都唔怪得你嘅。我最難過嘅唔係我買唔到嗰棟騎樓，而係我冇辦法幫谷婆婆去保留佢嘅回憶啊！可惜份合約係有必買必賣條款，佢哋已經跌埋心水要拆，我係賠唔起個差價嘅。我研究咗好耐啊，必買必賣係真係打唔甩嘅，但係如果雙方同時間都唔想履行份買賣合約，就唔同講法啦。佢哋有錢賺，點會放棄單交易咧？我喺谷婆婆嗰份合約度研究咗好耐。我哋簽約嗰陣時咧，谷婆婆佢要求過話，每年大年初一佢都要喺騎樓嘅底部度做祭祀，同埋喺外牆度掛傳統裝飾。呢個權利喺法律度延伸落去嘅意思就係保留騎樓。嗯。我傾好晒㗎啦，陣間大地主嘅代表會過嚟簽約。你哋放心，我同阿爹會幫手搞掂埋呢單買賣。啊叻咁叻女，有佢喺度我就最放心。嗱，大家面前嘅呢份文件咧就係買賣協議備忘錄嚟嘅，咁就係要確認買賣雙方嘅交易意向。根據份備忘錄，下一手嘅買家係要俾600萬嘅意向金。大家睇下有冇問題咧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棟騎樓係我跟開嘅，轉售咁大件事，我梗係要在場啦。但係而家唔係你跟啊嘛，咁樣做唔啱規矩。冇所謂啦 ，Rachel 嚟到嘅，咪多個人多對眼咯。一陣間個備忘錄，幫我手睇清楚啲喎。好啊。今日唔好意思，有啲失態，希望你唔好擺心入邊。嗰晚我都飲到好醉，唔記得咯。咁第二晚再飲歌。好。我洗手間啊！趙元叔，發頭啦！咩事啊？呢度又話自己唔 cheap， 等佢仲以為你咁清高。點知咪就係隻死 cheap 精？咁我而家爭人咁多卡數，唔通有佣唔賺咩？同埋呢單買賣係你幫我拆翻掂噶嘛，我點可以辜負你一番好意啊？不過最多謝嘅就係全靠你，我先可以識到 Henry 呢個筍盤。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？你知唔知我同 Henry 發展到咩關係？你唔好諗住叉隻腳埋嚟。鄧生，下一手買家啱啱打電話嚟，佢話佢俾自己嘅律師團隊睇過你份嘅臨時合約，話份合約有問題要取消交易。咩啊？咩問題？嗰份合約有一啲嘅特別條款唔係好清楚，點啊，部長？轉售嗰邊信唔信你啊？你嚟做咩啊？
我姑婆婆話驚你同買家達唔成協議，驚你哋找唔到條尾數，所以特登叫我陪佢上嚟睇睇。坐。你快啲睇下份合約啦，究竟邊個條款出事啊？我有帶副本啊，我讀俾你聽啊。賣方保留以下權利：每年農曆新年期間使用原有騎樓底部空間進行家族祭祀活動的權利；於傳統節慶時在原有外牆懸掛傳統裝飾嘅權利。真係點？佢中意拜神貼揮春咪由得佢咯，關咩事啊？喺法律上，物業特定部分嘅使用權同埋物理結構係不可分割嘅。使用原有騎樓底部空間同在原有外牆懸掛傳統裝飾呢兩項權利，隱含住保持騎樓底部結構同外牆原貌嘅義務。即係你哋改變騎樓嘅結構，就係違反咗合約條款。我哋可以申請禁制令，再叫你哋賠償損失嘅。點會有條咁嘅條款㗎？係咪偷得加上去？嗰日你哋趕住要谷婆婆簽約，你話點好㗎？咁谷婆婆講咩，我咪寫咩咯？你哋全部睇住㗎。簽約嗰日你都在場㗎，點會俾佢咁樣畫蛇添足㗎？擺明出陰招啦，聽唔聽到㗎？呢啲咪上天保佑咯，邪不能勝正啊！總之合約上面咧有一條係必買必賣嘅條款，所以唔該大家盡快找埋條尾數俾阿谷婆婆。谷婆婆，我哋走先。哦，我同你哋一齊走。你咪走啊！你翻入去同鄧生去解釋清楚。我要講嘅已經講晒啦。你得罪我哋啲客啊！你唔搞掂壇嘢，你唔使自首啊！你放手先好冇啊！我教訓緊啲僆啊，幾時嚟到多事啊？我係佢老細，叫佢行就行，企就企，就算叫佢入翻去跪啊，你都幫我 say no 啊！你打我！你出撈啊！呢把我就掛你好耐啦，我而家就係唔撈。